喂，hello，我係 Eric。咁啊，話說早2個月咧，我咪拍過條片講話我1個月有幾多開支嘅用咗。咁其中一個係用得好多，而我又想刪減嘅開支就係呢一個 gym membership 啊嘛。因為嗰陣時係用緊1個月90蚊嘅會費去做 gym，咁就想 cut 好耐㗎啦，因為實在太貴啊。咁有見及此咧，就萌生咗呢一個 build up home gym 嘅一個諗法。今日咧已經買晒啲器材啦，已經到晒啦。咁啊，即刻開箱俾大家睇下有冇可能 build up 到一個我諗7成至8成實用嘅一個 home gym 咯。咁啊，事不宜遲啊，即刻將啲嘢放上地下拆開嚟睇下先。好，咁俾大家睇下啦。其實所謂嘅 home gym 咧，就係得3樣嘢嘅啫，一對啞鈴同埋一張 bench，最簡單嘅 home gym setting。gym room 裡面6成至7成嘅動作咧都可以完成到嘅。咁所以而家嘗試拆晒佢，睇下成個 set up 係點樣。俾大家睇下啦，呢張係一張 bench 啦，而呢一個咧係個80磅嘅啞鈴。咁點解買80磅咧？其實我本身係諗住買50磅，我見80磅個價錢咧唔係爭好多。如果之後要加重嘅話咧，係貴好多，咁所以咧就直接買咗個80磅啦。好，開箱之鬼啊！我想講以前返百貨公司嗰陣咧，呢一啲箱咧每日係要開成100個咁滯，但係太耐冇開嘅，差唔多半年冇開過，所以咧生疏晒已經。以前呢啲箱我係可以5秒開一個，而家50秒都未必開到一個。OK， 嗱，俾大家睇下啦，有個說明書啦，有啲發泡膠啦，係啦，呢對就係嗰對嘅 adjustable dumbbell 啦，可以較重量嘅啞鈴。你見到呢度嗰啲鐵片咧，係可以拆出嚟減重量、加重量，去令到你做唔同動作訓練唔同肌群嗰陣嘅重量可以調節啊。咁另一邊咧，呢張就係佢嗰張 bench 啦。咁啊，試下砌嗰張 bench 先，因為啞鈴其實已經搞掂，一拎出嚟就用得。OK，咁張 bench 嘅工具就喺齊度啦。咁同埋有啲螺絲啦，有個說明書啦。OK，咁啊，逐步睇下佢點樣砌啊呢張嘢。嗱，佢呢度寫嘅超級簡單嘅啫，得3個 step 嘅。打開張 bench，上啲螺絲，然後再上埋個 sit up 嘅扣就得。而家就將佢搬起嚟啦。用咗13分幾。嗱，照道理就冇安錯㗎啦。呢度係放腳啦，咁呢度有個安全俾佢較上面角度嘅位啦。咁後面呢度咧，又係有個安全塞去俾佢較呢張大椅背上落嘅嗰個位嘅。嗱，佢應該係喐下面呢個位，掹起下面嗰個呢一支嘅保險塞。咁然後咧，較角度啦，然後將佢插翻落去。咁呢邊都係一樣啦，呢度個保險塞位掹佢出嚟，然後插翻落去，就係咁。佢左右搖咧係有啲咁多唔穩，但係你話坐落去同埋瞓低嗰個嘅感覺咧就好疏離嘅嚇。OK，咁啊，張 bench 就搞掂啦，開埋對啞鈴睇下點樣啦。係因為佢啞鈴好重啊，我驚整到 basement 個地板咧會凹咗，咁所以咧我就額外買咗呢一啲咁嘅墊啦，去做 cushion 墊住佢。OK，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啞鈴啊，佢係有2、3、4、5、6塊厚嘅鐵片啦，咁仲有塊薄嘅鐵片喺一邊，係啦，咁 total 呢度加埋咧，佢標榜就係有80磅嘅。咁點樣去換重量咧？我可以示範一次。首先係呢個位咧，可以擰開佢嘅，係啦，唔使擰好開，擰少少就得噶啦。其實，咁然後佢啲鐵片咧就鬆咗啦。咁鬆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成塊咁樣拎出嚟，咁然後咧再將佢擰翻埋去，咁就減輕咗個重量。
不過想講呢套啞鈴有個缺點啊，如果大家數學唔好嘅話咧，係好難搞嘅，因為佢每一塊呢啲厚嘅鐵餅咧就係5磅，出面呢塊薄嘅鐵餅咧，大家見唔見到啊？薄啲呢塊咧就係2.5磅，呢一個銀色嘅扣係2.5磅，中間呢個咧係10磅，即係換言之，如果唔上任何鐵餅嘅情況下咧，呢套嘢就15磅，咁你就如此類推加上去啦。Let's say 如果你係要25磅嘅，咁你就加2塊5磅嘅鐵餅上去。咁所以個重量分配啊、計數啊，係我覺得都要時間去熟悉啦。或者我遲啲可能喺上面呢啲位咧 mark 翻低每塊鐵餅係幾多磅咁樣去會容易啲處理。不過 overall 如果以一套傳統嘅可調節啞鈴嚟講咧，1分17秒已經係我覺得都算 OK 快。咁你可能會問啊，喂 Eric，點解你唔買嗰啲可以好快轉重量嗰啲啞鈴咧？可以就咁轉隻手轉咧，個重量就會跟住轉。咁啊有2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嗰啲啞鈴咧，其實入面係有好多 mechanic 嘅，用得耐咧會磨蝕啦。同埋有機會啲機件一卡住咧，咁就轉唔到重量啦。同埋係完全唔跌得啦，要好 caring 咁樣去用佢先至唔會爛啦。即係嗰個襟用性咧係冇呢啲傳統淨係鐵同埋螺絲咁耐用嘅。OK，咁第二點咧就係嗰啲嘅 dumbbell 咧係冇得加重量嘅。即係譬如你買一套50.2磅嘅 adjustable dumbbell，佢可以轉重量好快啊，由5磅轉到50磅。但係如果你要再高級啲，你要60磅、70磅，佢係冇得轉，你只能夠買過一個重啲嘅 adjustable dumbbell。好，咁而家即刻試下成 set 嘢啊，得唔得啦？一個好簡單嘅 home gym set up 啦，2對啞鈴，一個 bench。咁而家咧就試下睇下做起上嚟嘅效果點樣。咁啊，首先做個推胸先啦 ，bench press，每邊30磅，平時嘅訓練重量啊。我覺得 very good。首先佢張 bench 咧挨上去啦，推嗰陣啦，任何情況下佢都冇話左右搖或者聽到機件咔咔聲，係好穩陣、好 solid 嘅。其次就係呢對啞鈴咧，好正，我覺得佢30磅用起上嚟咧，我搖佢咧係完全冇聲嘅，係 exactly 一體成型嘅感覺咯。做起上嚟嘅感覺係同我喺 Good Life 30磅嘅啞鈴係一模一樣，其實。所以呢個 home gym 我覺得係 very good 喎嚇。咁你可能會想知啦，喂 Eric 呢套嘢要幾多錢咧？坦白講係豐儉由人嘅。張 bench 買咗大概150蚊度啦，因為我 personally 我唔建議一張 bench 係買太平，佢個 quality 係真係冇咁好，或者佢冇咁穩陣咧。當你一上大重量嗰陣咧就好危險噶啦。咁其實比較貴就係呢對啞鈴。因為如果你買嗰啲頭先所講 adjustable dumbbell 可以就咁碌用隻手轉去較重量嗰啲咧，其實就好平嘅，200-300蚊就可以有一對。我 foresee 到自己係會長期做 gym，咁所以咧就索性一步到位買貴少少。咁呢一對嘅啞鈴咧大概要600蚊左右嘅。但係你話600蚊可以買到一對80磅重嘅啞鈴咧，我覺得價錢都 fair 㗎啦。咁我都計過啦 ，OK。之前 Good Life 一個月90蚊，而家整完呢個 home gym 咧，大概10個月至11個月咧，即係唔使1年嘅時間咧就回本㗎啦。其實都幾抵玩，我覺得。咁同埋去到最後，點解我想 set up 呢個 home gym 咧？除咗係慳錢之外咧，我係想直播做 gym 俾大家睇 ，OK。做下 gym 傾下偈啊！一齊進步，再睇下幾時可以開到直播啊！咁呢套嘢咧係唔會 stay 喺度㗎 ，OK？因為呢一個 basement 呢個位咧係 public area，大家共用。咁所以呢套嘢我熄機之後就會搬返房。係啦，咁今日條片都差唔多啦。你對我呢個 home gym 有咩睇法咧？咁啊歡迎下面留言同我講啦。咁中意影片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share 俾你朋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